我係肥蝦，食足3個鐘啊！任食3小時啊！一人有半隻乳鴿、叉燒腸啊、蝦仁腸，佢都大碟嘅。嗱，記得啦，呢度嗌咧係一份份嗌嘅，唔係都多料嘅。蝦餃、棉花雞、鳳爪，真係懷舊感啊！啲懷舊嘅味道，外貌就普通，又翻兜，乳鴿都到埋啦，炸兩葱花腸，煎鯪魚餅。現做現製炸春卷、叉燒包，呢個叫做沙姜豬手啊，乜堅好食嘅。嗱，3小時196蚊。今日我哋坐車嚟到黃大仙啊，跟住轉過嚟呢個方向，你見到爭鮮啊、富林嗰啲啊，食去。今日食點心放題啊，嚟到呢個位置，京都8號名店呢邊，你會見到有呢個招牌。長形里啊，一上 lift 電動梯，你會見到有大新。坐行人電梯上到嚟，見到大新，你會見到長形里啊。跟住行出去，見到嗇色園黃大仙社會服務中心。好，喺商場出到嚟，向前面走，會路過呢個牙醫診所物理治療中心，好，向呢個方向走，過咗馬路，呢條叫雙鳳街，對面有間恒生，向上走，雙鳳街，恒生銀行，上嚟，轉入嚟呢個位置就係環鳳街，見到前邊有錢大媽，嗱喺環鳳街一望入嚟見到錢大媽，轉過嚟呢條斜路位，你會見到有城，去到綠色樹嗰個位置就係富城海鮮酒家啦。環鳳街富城海鮮啊，金鳳街2到6號，嗱佢嘅周邊就咁嘅。錢大媽、富城火鍋海鮮酒家，中口飯5個8起啊！任食3小時啊！富城點心放題，5指堂食啊！一人有半隻乳鴿。我影咁菜單俾大家望下先，食足3個鐘啊！呢個就係佢個推廣海報。另外仲有其他點心嘅，就係每日大中小都係20個08，咁都就價嘅。咁啊影埋俾大家望下啦。嗱，環境咧佢就茶居式嘅，但係人生啊，梗係樣樣都要乜都試下啦，睇下啲長老去嘅地方同後生仔去嘅地方有啲咩唔同？唯一咧就冇我中意食嘅腐皮蝦卷啊、菜苗餃啊之類咁樣啦，唯一係呢啲冇啦。咁主打好似嗌個粥嗌個飯就打爆咗你啦，咁啊唔好。佢另外仲有早市嘅優惠點心啊，佢都抵食嘅，至到11點29分。啱冇生啊，3個8。嘆早茶更優惠，至到11點29分。嗱，佢都有休閒下午茶，星期6日加2蚊假期。呢個休閒下午茶又多啲花神嘅，或者多啲選擇嘅。嗱，一個蝦腸，一叉燒腸啊，咁佢都大碟嘅。嗱，記得啦，呢度嗌咧係一份份嗌嘅，唔係一隻隻嗌啊，都好浮誇㗎。叉燒腸都多料嘅，咁啊都接受到嘅。咁佢都多料嘅，澎湃嘅。蝦餃、棉花雞、鳳爪。真係懷舊感啊！
到茶居感覺。阿蝦嫂啊，如果叉燒腸同蝦腸咧，你中意食邊隻啊？我中意食叉燒腸。優點喺邊啊？佢叉燒落咗啲芫茜落去，俾好香芫茜同埋好多叉燒肉嗰度。哦，咁如果阿蝦嫂你咁講咧，應該都90%，因為芫茜配叉燒又係好夾嘅。我哋平時好少話將芫茜配叉燒噶嘛，佢呢度就有呢個懷舊感覺咯。係啊。好，食多2件。嗱，叉燒腸嗰個粉皮咧都睇得薄到咁樣嘅。嗱，蝦餃咧都多蝦嘅，皮都薄嘅，嚟埋個燒賣同山竹牛肉球，外貌就普通，食埋個味道。佢個魚頭咧都厚嘅，咁啊比一般都係厚啲嘅，同埋大塊嘅。魚頭咧揩到啲芋頭做墊底咧，仲更加好食同埋香喎。鳳爪真係懷舊嘅感覺啊！佢個味道仲更加老味啲啊！燒賣咧佢就豬肉多啲嘅，蝦得好少嘅咋。咁但係味道真係都接受嘅。啲牛肉都多馬蹄嘅，味道點啊？蝦嫂 OK 喎，佢個醋都好夾嘅。哦，至緊要個醋都夾喎，真係好食嘅。以前我哋懷舊味道啊，真正嘅懷舊味道。我哋又翻兜幾款唔同嘅樣，影俾大家睇下。乳鴿都炸出嚟就好香啊！我而家聞到一陣香味啊，熱辣辣咁。炸兩葱花腸、煎鯪魚餅、現做現製炸春卷、芋絲春卷、叉燒包。啲乳鴿炸成點啊？阿蝦嫂 OK， 都好味。脆唔脆啊？唔係好脆，唔算脆啊。好多汁，啲肉好嫩滑。都汁多嘅。係。味香唔香 OK。香嘅。係。好。嗱，叉燒包佢都多餡嘅。好多叉燒。叉燒都多嘅，同埋都係香嘅。嗱，呢個中午時間啲乳鴿咧，佢就因為啱啱繁忙啊，即係乳鴿即係用微波爐叮熱就算啦，冇翻炸嘅。但味佢 OK 嘅，即係豬手個樣都好樣嘅，即係唔係話揦到死死白白啊，白到阿媽都唔認得嗰種咧。佢呢個叫做沙姜豬手啊，味都好好，同埋咬落去好爽啊，因為佢啤水啤得夠啊。嗰個軟硬爽脆啊，都好啱好啊，好食，真係堅好食嘅。葱花炸兩腸啊，都過得去。我順德鯪魚餅都厚嘅，同埋香嘅，軟熟。葱花炸兩腸好食嘅，冇牙食得嘅。芋絲春卷啊，都叫做係多料嘅，軟熟嘅。喂，蝦嫂，隻芋絲春卷點啊？我就覺得一般啦，多咗啲油啲。哦，佢藏咗油啊，唔得就唔得噶啦，因為始終芋頭啊吸油添嘅。咁你再加埋佢炸隻春卷又藏油咧，就更加啦。底子咧都係多油嘅，油嗰方面個炸工。我哋翻兜呢個煎鯪魚餅啊，正話食過好食嘅。嗱，唯一我最唔中意佢哋咧，就好多油藏咗底啊。但係咁樣藏油法都唔係一個好方法。嗌咗個豬潤魚腩粥啊，啲豬潤好鞋啊，唔好食啊，好多骨，逢係有魚腩啊，佢都多骨啊，唔係太理想。粥試咗啦，魚腩 OK 嘅，但係豬潤就爭啲啦，因為佢冇啤水或者叫啤得唔夠啦，所以啲粥啊深色咯。咁同埋啲豬潤咧唔得夠爽啊，偏鞋啲，一般啦，普通料咋。咁呢個山竹牛肉球我就翻兜食過又好食，不過咧結汁記得零上。3小時196蚊，有17樣點心，整體質素平均都好嘅，係油藏油多啲咯。食完要喺前台俾翻33蚊現金，網上就俾196蚊，星期一至日同價。去洗手間咧，佢要上一層嘅。Hello， 我係肥蝦，今次去到富城黃大仙食點心自助。咁我會主打食呢個沙姜豬手、芫茜叉燒腸同葱花炸兩腸，同埋呢個鯪魚餅，真係都係好食嘅。我翻兜咗2次啦。咁啊，山竹牛肉球都係我本身主打啦。因為我中意食呢個山竹牛肉球嘛。咁啊，記得唔好食呢個粥。粥咧，因為佢一係魚腩粥，一係豬肝魚腩，一係淨魚腩，咁啊太多骨啊。咁同埋佢啤水唔夠啊，啲豬潤咁啊鞋嘅。
咁啊真係唔主張你哋去食粥啦。咁再其次，呢個飯啊粉麵嗰啲咧，因為我得2個人食唔到啊，佢好大碟㗎。咁啊，下次有機會我要再試試嘅。咁啊，睇下個情況點先啦。咁啊，隻乳鴿咧，因為當時佢忙，只係叮熱就算啦。之前佢已經炸過一次㗎啦。咁啊，佢就咁叮熱俾我哋就算啦，冇翻炸。咁啊，但係都好食嘅，個味個滷水嗰個味都唔錯嘅。咁啊，點都好啦，今次佢真係食足3個鐘。係咪有懷舊嘅感覺？好似以前我哋去茶居食嗰種㗎。咁啊，同埋佢雖然話嗰個點心種類唔多，但係佢有咗粉麵飯，譬如話福建炒飯啊、乾炒牛河啊、星洲炒米啊咁。其實呢啲咧，你食一碟加幾個點心，你都回本㗎啦。咁雖然冇嗰啲咩腐皮蝦卷啊、咩菜苗餃嗰啲，我最中意食嗰啲嘅，但佢都冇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可以嘅。不妨一試嘅，我係肥蝦。我路過呢間叫快樂番薯啊，紅糖珍珠奶茶20蚊有2杯啊，中好嚟㗎。咁如果咁佢20蚊有2杯都抵飲嘅，雖然話中好啫。同埋佢主力都係烤番薯，30蚊有2個，不過唔知幾重。20蚊2杯就係呢一款啦。香港愛心回饋社會，紫薯手抓餅、番薯肉腸啊！